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ll Power 7 Realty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行街同埋睇樓喎。我入到嚟呢度咧就係 Bayfield Village 啊。我哋個位置咧就喺 North York 呢個 Bayfield 夾 Sheppard 嘅位置。咁其實 Bayfield Village 呢個 mall 入邊咧好多嘢咧都應有盡有嘅喎。除咗一啲咧好高級嘅餐廳食肆之外咧，佢亦都有 food court 啦，佢亦都有咧一啲譬如意大利嘅餐廳，譬如一啲 cafe 啊，飲下咖啡啊咁樣嘅。仲有咧呢度購物嚟講咧，亦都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店鋪喎，譬如係一啲小朋友嘅服裝店啦，或者係一啲咧時裝啊、手袋啊等等嘅。咁仲有咧呢度亦都有一間粒羅嘅超級市場啦，所以喺度咧如果你要買餸啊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好啦。銀行亦都有，同埋咧圖書館亦都有嘅喎。咁不如帶大家行下。嗱 Bayfield 同埋 Sheppard 咧喺呢一個位置咧係非常之方便啦，講緊係5分鐘嘅生活圈啦。咁其實呢度有乜嘢方便咧？就係話佢呢一度個環境咧係相當之舒適嘅，因為佢咧其實全部咧一啲高樓大廈咧，我哋都叫做一啲叫做 petite 嘅 condo 啦，即係話佢樓層咧相對唔係好高，咁成個社區咧係比較和諧，同埋咧係比較一個係高尚嘅住宅區嚟嘅。仲有咧呢度好近頭先我身後邊呢個 Bayfield Village 嘅 shopping mall 啦，仲有就係 Bayfield 嘅地鐵站啦。咁如果喺呢度嘅話，你想落downtown咧，一落地鐵站就可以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請入嚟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咧650 Sheppard Avenue East 呢一棟喺 Sheppard 同埋 Bayfield 嘅位置嘅一個地標嘅 condo 喎。咁呢個 condo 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先睇下個單位先。咁入到嚟呢個單位咧就係Unit 218啦。咁佢係一個1+1嘅戶型嚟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有成600幾尺咁大㗎。咁入到嚟門口咧就有一個衣櫃。咁通常咧，屋嘅設計咧，如果係門口旁邊有衣櫃咧，就相對比較方便啦。因為我哋入到嚟嘅時候，我哋啲衫啊、褸啊、鞋啊都可以儲存咗喺呢度啦。嗱，1+1嘅戶型咧，通常都係搶手嘅。咁而呢一個釘咧係一個 open concept。咁其實咧釘咧係好萬用嘅，你可以咧用嚟好似一個書房咁啦、小朋友房啦，甚至乎咧可以變咗去做一個第2個房。咁如果有朋友嚟嘅時候咧，呢個空間咧就可以俾你用到啦。嗱，佢入到嚟個 foyer 咧，都係一啲雲石嘅設計啦，亦都有雲石嘅廚房嘅台面啦，而配上咧全不鏽鋼嘅家電喎。咁佢不鏽鋼家電咧就包括咗咧有一個雙門嘅雪櫃。嗱，喺 condo 嚟講咧，大家都知道一啲相對新式嘅 condo 咧，佢係做咗啲 built-in 嘅。咁但係 built-in 咧個 size 就會細啲，而呢個咧直情係一個家用大嘅尺寸嚟嘅。咁所以呢個雪櫃咧係非常之好啊！如果大家中意煮嘢食，咁又有一個微波爐同埋抽油煙機啦、焗爐啦，亦都咧有洗碗機嘅。嗱，咁呢一個早餐位咧，如果係平時可以坐喺度加張高凳食早餐嘅作用啦。如果你有朋友嚟咧，亦都咧可以喺呢個飯廳嘅位置咧放一張大嘅食飯台。咁如果你話再朋友多啲咧，呢一個空間咧亦都可以擴闊啦，俾你可以嚟招呼朋友嘅。嗱，喺呢一個廳嘅咧嘅設計咧係比較方正。而且咧，我哋向住個露台對住出邊咧係向南嘅，所以咧嗰個陽光咧係好舒適啦。而且咧呢個廳咧方正嘅話咧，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擺到電視機櫃同埋電視機啦。咁呢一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實用㗎。嗱，咁我再帶大家睇下呢個主人房。
主人房咧，亦都係比較市正嘅，而且咧佢亦都同頭先個廳一樣係向南，所以咧主人房亦都係相對有好好嘅陽光啦，同埋好舒適嘅光線。咁而且咧佢比較闊落，咁如果你係想放呢張 queen size 嘅床，2個床頭櫃，或者咧我想再放大啲 king size 嘅床咧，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再加埋咧有一個 double 嘅 closet， 咁容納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夠啦。咁而依邊咧就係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，亦都可以有少少空間咧俾你放下啲雜物。而洗手間咧亦都係有浴缸嘅設計喺裡面嘅。嗱，呢一個單位咧有9尺嘅樓底啦，全屋咧亦都做咗實木嘅地板，咁打理咧就非常之方便。咁呢一個屋苑咧仲有好多唔同嘅設施，而且咧地點非常之方便。就正如我頭先所介紹啦，我哋咧好近呢個 Bayfield Village， 基本上你行落去3分鐘以內就已經可以行到去 Bayfield Village， 同埋咧 Bayfield 個 Subway Station， 仲有 YMCA 等等呢啲娛樂設施嘅喎。嗱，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咧，記得聯絡我哋 Calvin and Bell 啦。嗱，咁我哋仍然咧喺 North York、Bayfield 同埋 Sheppard 嘅位置，想介紹咧一棟新嘅啱啱落成嘅樓俾大家去睇。而呢個地址咧就係625 Sheppard Avenue East 啦。我哋上到嚟8樓呢個單位，你睇下鎖匙喺我嘅手度啦。依家咧同大家睇一個全新嘅單位816。係用電子鎖嘅。OK， 嗱，一入到嚟咧係 open concept 嘅設計喎，好新好新好新，係全新嘅單位。嗱，你見到佢咧用咗地板 throughout 啦，冇地氈啦，樓底比較高啦，同埋咧你睇下佢啲窗同埋個光線非常之好。咁廚房咧亦都係好 modern， 你睇到佢有 quartz 嘅台面啦，同埋咧做咗埋 backsplash， 仲有 underneath 嘅 lighting 喎，好靚。咁睇下啲家電先，有洗碗機啦。名牌嘅家電有 cooktop、焗爐，仲有咧 built-in 咗嘅雪櫃。咁廚房咧亦都做咗一啲track light 啦。哇！呢個單位咧景觀非常之開揚，而且咧做咗一個好特別 L 型嘅窗門啦，所以個採光非常之好喎。不如行出去露台睇下先咯。我哋呢個地點咧非常之好啦，樓下就已經係有巴士站，因為係 Sheppard 嚟嘅。對面咧就係已經 Bayfield Village 啦，再轉個彎咧就已經係 Bayfield 嘅地鐵站，所以咧交通網絡非常之方便。就算如果你喺Sheppard 呢條街咧，你搭車去到 Fairfield Mall 都係10分鐘嘅時間咋。我哋呢個單位咧個景觀係向東邊嘅。好，咁同大家入去主人房度睇下先。嗱，新樓嘅設計咧，其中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啲窗門真係特別大，由呢個 floor to ceiling 嘅 window 咧，基本上咧可以吸納晒所有嘅自然光線。咁呢一間房咧，如果你係放一個 queen size 同埋 double 嘅床咧，就相對係冇問題。如果你話我要放一張再大少少嘅 king size， 可能你就要將張床咧比較挨近個窗邊啦。放一個床頭櫃啦，咁樣嚟去轉就個空間嘅。咁呢個咧，亦都有一個雙明嘅衣櫃啦，係啦。不如睇下洗手間。嗱，洗手間嘅設計咧非常之 modern 啦。你睇下佢有呢個玻璃嘅 shower， 咁咧做咗啲入色櫃燈。
咁而呢個洗衣機、乾衣機咧，就喺洗手間嘅旁邊。係啦，咁業主咧收咗樓，而家咧佢將會咧係放租呢個單位嘅喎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或者呢個社區有任何嘅問題，隨時歡迎你聯絡我哋啊 ，Kelvin and Bell。